日係第4日，一早呢6點鐘就見到日出啦。我哋好快就埋岸添。喺船上高呢睇日出呢，其實都幾靚㗎，俾大家欣賞下。今日呢8點就會埋岸，船呢會喺大阪過一晚夜。第二日呢晏晝4點鐘先至離開，所以呢我哋今日可以喺大阪度玩得夜啲。清晨嘅大阪其實呢已經開始好多車啦，我見到郵輪碼頭原來好近海遊館㗎，所以我哋決定呢夜晚先去海遊館，就喺隔離啫，就嚟埋岸嗱嗱聲喺房度食個早餐先。一落船呢，有好多唔同 booth 呢俾啲遊客揀，我哋揀咗個3樣。搭地鐵好快就去到奈良啦，奈良梗係探鹿仔啦。我哋買咗啲鹿餅仔俾佢哋食，好靚啊！佢哋呢隻鹿好得意啊，佢自己走埋嚟搵我哋俾嘢食佢食，一路跟住我哋。不過其實有啲鹿都幾惡㗎，呢隻係撞人啦，呢隻我直情影到佢撞另外一個女仔添。鹿 BB 飲奶都幾粗暴㗎。餵完嘢食想同佢打卡啊，點知佢擰歪面，影極都影唔到，仲要掉頭走添啊！你話幾現實？我最鍾意去呢就係千日前，裏面好多啲好得意嘅飾物啦，頭飾啊、道具啊，好得意。去到道頓窟，梗係要打返張卡啦。晚飯呢又係去我哋成日去嘅燒肉店，有睇我啲片嘅都知我哋係超級 fans。雖然呢冇以前咁好味，不過呢都仍然喺 market 上高呢算係最抵食同埋最好食嘅。啲肉好多元化啦，任你點啦，咁仲要有沙律啊、湯啊、咁前菜啊嗰啲俾你去點，咁所以呢係其實好滿足嘅。食完之後仲有甜品喎，有興趣知邊間同埋價錢，留 message 俾我啊！食完飯返郵輪，對住個海遊館，不過太夜啦，門都閂埋，唯有睇下出邊啲燈飾啦。但係其實都好多人留喺度喎。我唔知嗰啲係咪郵輪嘅人啦，不過就喺度打卡啊、影相啊，因為啲燈飾都幾靚。仲有個大嘅摩天輪，不停變色㗎，都幾靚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返去瞓覺，聽日再出發。